薯條。我哋而家喺初茶買奶茶，買 Oscar， 買咗杯烏泥牛魚，等緊。冇嘢冇嘢冇嘢。買完啦，我哋而家就行一陣喎。好啦，攞走啦。可能已經唔得啦。買完啦，我哋睇下夾公仔機。跟下主題。你有冇信心夾到啊？冇。BB 我要 melody，快啲夾俾我。夾啦。嚟啊！喺鏡頭面前啊，就話換俾我，下一秒拉咗出咗去。你放屁！你放屁！好嬲啊！你想要咩道具啊 B？ 嚟呢個，我幫你剪頭髮啊！綠色嘅，嚟啫！哇！可以喎呢個。如果你戴呢個咧，咁你就好玩啦。我哋而家嚟影條姿勢。小朋友過馬路唔好睇電話。你講咩？唔係我。你對住咩？你擘大口啊！我們今日我要嚟表演一樣嘢，就係麵包超人。我都表演一個，我都。你看啦！哦，你幫我，我哋知道。女人，你有本事企翻落嚟啊！你有本事企翻落嚟啊！我隻腳同呢個差唔多大喎。唔好嘈，係啦。BB， 我哋食咩啊？我食呢個。咁我呢度揀啦。咁我食豬骨飯啦，好唔好？你飲咩啊？我飲梳打水。咁我飲士多啤梨奶，好啦，我哋落單啦。呢個係牛奶啦，呢個咧專心食飯嘅 Oscar。Hello， 食菜咧你胡鬚啊？臭臭地。